怪嬰案恐慌，郭海瑩兩公婆輪流湊女，佢哋出晒名錫女錫到咯。但我最怕俾女失蹤。風頭火勢要加緊 security 啦，爸爸女不離手啊！仲未算，嚟，抹下手仔先食乜下。前日一家人去尖咀食飯，幫可盈慶祝44歲生日。走嗰陣啊，爹哋都仲係唔放心女女俾第二個抱啊。女女就嗨啦，全天候受臨時力場保護啊。但係前日去又一城溜冰，媽咪仲全程急剎。嗱，咪當佢溜啊，佢係行噶，後 QQ 咧，行到攰仲識得坐低唞下。醒目女啊吓，咁快就學識呢招溜冰一定要識嘅絕學。女女咁 Q 咁抵錫，唔24小時及實點得啊？